都让我把是非听，就算心中揣着师傅的叮咛，撞破墙的头脑还是没法变聪明。曾经以为学到师傅的本领，却可吃下在江湖中留下一世英名。没想到学做人难过学本领，低头看每个脚印，抬起头去追逐风中的雄鹰。给我风插上风的翅膀，尽情去飞翔。给我泪感受泪的闪亮，苦难的辉煌。给我光带着光的力量，让心去流浪。给我点放纵点的翅膀，空洞的豪放。攞去睇下，嗱，攞去睇下。而家係救黃飛鴻師傅嘅唯一希望，唔知大家肯唔肯幫呢個忙？好，為咗黃師傅，就算要我哋死都冇所謂。冇錯，只要你開聲，我哋一定要照做嘅。好，我繼續出喺度多謝各位。唔使客氣，到時就麻煩大家，請大家多多幫忙啦。朱玉榮，你放心啦，黃師傅一向對我哋有恩，黃師傅有難，我哋當然義不容辭啦。冇錯，義不容辭。你放心啦，多謝大家，咁我走先啦。好。聽日係最後機會，大家認為黃師傅係值得幫嘅，就助一臂之力；如果唔想幫嘅，我譚蘭卿亦都唔會強求。卿姐，我哋大家都願意去嘅。係啊，好，聽日就俾嗰個舊官睇下我哋嘅力量。好，想救師傅就只有呢個辦法，我哋需要大家嘅幫忙。梁夫，你放心，我哋一定去，我哋一定去嘅。冇錯啦，上次鄭振南啊捉咗我哋嘅兄弟，今次咧同佢宣戰。冇錯啦。黃師傅嘅事係我哋嘅事，就算赴湯蹈火，我哋在所不辭嘅。在所不辭。大家咁講，我就放心啦。多謝大家。劉廳長，隨便食餐飯咪算咯，使咩咁破費啊？我嚟呢度飲下酒，傾下偈，就已經好開心啦。你話係咪？督軍大人太客氣啦。我劉某上任廳長以嚟，一直忙於公務，從來冇機會同你把酒暢談。近來亦係公務纏身，借此機會，我哋好好品嘗一下美酒佳肴，大家開心下。劉廳長，你費心啦。乜說話？咁我先飲為敬。多謝劉廳長。估唔到劉廳長呢度居然有咁好嘅酒。呢啲係我喺家鄉帶翻嚟嘅上等陳年米酒，你知唔知佢叫咩名啊？我對酒唔熟，大人你唔好考我啦。佢叫做酒傲。酒傲？係啊，你知唔知道佢嘅含義啊？我孤陋寡聞，大人請講。督軍大人，九犬一獒嘅故事你聽過未啊？一犬生九子，人唔餵養，任其互相爭鬥，到最後只會剩翻一隻。呢一隻就叫做獒，大咗之後所向無敵嘅。犬生九子嘅機會非常少，人如果唔餵養，幼犬好難生存，更何況產生一隻獒啊！所以而家呢個獒字就解釋為稀有同難嘅意思。咁有咩可能啊？既然
有呢種犬獒，我點解冇聽聞過嘅咧？點會冇啊？雖然機會好少，但係有嘅。雖然冇飯食，雖然遇到其他幼犬嘅攻擊，但係佢堅持到最後，佢就係獒。換句話講，天生係獒嘅命。就算冇飯食，算得係乜嘢啊？區區嘅小犬，又算得係乜嘢？我仲係唔多明白呢啲酒到底有咩含義咧？唔通好似獒一樣咁稀有？督軍大人，你講啱咗一半啊！我哋家鄉呢一種酒好似獒一樣咁難得。更奇怪嘅係，佢釀酒嘅方法同獒一樣。農家將配好嘅酒糟倒入酒埕裏邊，密封好，存放之後就唔去理佢。到咗第二年，睇下邊個埕口引嚟蟋蟀，嗰個埕入邊就會釀成酒，其香濃烈，味道甘醇。平均9個埕入邊，只有1個埕嘅酒糟能夠變成酒，其餘嘅埕呢都會變成醋。呢啲就叫做酒獒啦。有啲人想釀多幾埕酒獒，就會作好多蟋蟀，放喺每一個埕口度。但係奇怪嘅係，唔單止1埕酒獒都得唔到，反而全部變成醋。所以呢種酒喺我哋家鄉有個名，叫做貪不得，意思係做人唔好貪心。估唔到劉廳長居然用1埕酒就可以講出咁嘅古仔。既然係咁好嘅酒，我真係要飲多幾杯啦。如果唔係，我豈不是白嚟一趟？劉廳長，呢杯我敬你。好，飲成。唔單止犬中有獒，酒中有獒，人中亦有獒。人中之獒，芸芸眾生能夠打敗所有競爭者，成為最後唯一嘅勝利者，有我冇你，呢一個就叫做人中之獒。咁唔知我同劉大人邊個係人中之獒咧？犬中之獒10者有一，呢度何止10個人啊？2隻獒、3隻獒都容得落，只要互相唔侵佔地盤，互諒互讓，就能夠相安無事，友好合作。講得好，但係我今晚嚟到劉廳長府上作客，咁算唔算係霸佔你嘅地盤啊？唔算唔算，咁樣叫做互相交流，互相交流啊！啱，互相交流。督軍大人，譬如話有咩重要嘅棘手案件，不妨講出嚟，大家傾下，我可以俾啲意見你嘅。劉廳長，你太客氣啦。黃飛鴻嘅案件受到各方面嘅壓力，如果你應付唔嚟嘅話，不妨交俾我嚟審理啊！我諗我呢個檢察廳長，你唔會唔放心啩？區區一件小案，不足要廳長你勞神啊！呢件案就快結束，目前亦冇咩壓力。話晒大總統特別委任我做禁毒專員，我點敢將案件交俾其他人？估唔到督軍大人對工作係咁認真負責嘅，咁我就唔勉強啦。廳長放心，督軍大人，我特登喺艷春樓請咗小雪姑娘嚟，佢係呢一帶有名嘅名妓，唔知督軍大人有冇興趣欣賞下咁呢？劉大人諗得真係周到。好。劉廳長，你呢個圈都未免兜得太大啦，
應天奴，你唔好高興得太早。入嚟，係，係啊！劉廳長，我睇高興得太早嘅人係你，你睇下。劉永琪，我早就知道你想同我玩甕中捉鱉嘅遊戲，我唔係早有準備，亦唔敢嚟赴你呢個鴻門宴，你都係死咗條心啦。黃飛鴻冇得救啦，佢死梗啦。多謝你嘅酒。黃師傅，聽日就係你嘅死期，你仲有咩說話要講？有勞督軍大人掛心，我相信我可以翻屋企同家人相聚，唔使你掛心。哼，都死到臨頭，仲咁口硬。我話你知，我見你係個好漢先至嚟揾你，你自己好好諗下。聽日成圈套喺你嘅頸上一拉，你就一命嗚呼噶啦。死咗就邊個都見唔到，你辛辛苦苦創辦嘅寶芝林亦冇人接管，唔通你唔覺得可惜？一啲都唔怕咩？怕？我黃飛鴻天生就唔怕死，死唔可怕，可怕嘅係嗰種貪生怕死、苟且偷生嘅小人。你可以嘲笑，可以睇唔起我，但係你要記住，你嘅命運就掌握喺我手上。我可以俾你生，亦可以要你死。我勸你唔好再喺度擺款。而家咩時候？你仲同我嚟呢套？我嚟呢度並唔係聽你講咩大仁大義。我再俾最後一次機會你，同我合作嘅話，你就可以生；你唔同我合作嘅話，就算係邊一個都救唔到你。想同我傾咩條件啊？我敬重你係一個人才，我亦係個愛才之人，我唔忍心俾你就咁死咗。黃飛鴻，不如我哋合作，一齊向大總統揭發嗰個劉永琪。只要將呢個絆腳石剷除，以後成個廣東就係我哋嘅榮華富貴，我保證你享之不盡。揭發劉廳長，講得真係好聽。你點解唔直接話拆裝嫁禍呢？應天奴，你以為我會同你同流合污咩？唔會嘅。好啦，你都唔使講咁多啦，早啲翻去休息啦。邊個？擘大你對狗眼，睇清楚我係邊個？你係人定鬼啊？吓！你冇死到嘅咩？廢話少講，我要揾應天奴。督軍大人啊，嗰個艾麗絲小姐佢嚟咗啊！唔知道佢係人定鬼啊！
你講咩啊？咩嘢唔知係人定係鬼？嗰個艾麗絲，艾啊！督軍大人，近來幾好嘛？艾麗絲最近好嘛？託你嘅福，仲未死。你咁夜嚟搵我，一定有好重要嘅事要同我講啊！冇錯，我想嚟同你交換條件。咩意思？你想唔想要我啊？想又點啊？放過我師父，我就係你嘅人。你點知道我會應承你啊？由你第一眼見到我嘅時候，我就知啦。咁你對自己咁有信心？我只係知道所有男人都係好色，何況我師父而家喺你手度。如果你放佢走，將來話唔定對你有好處嘅。好，你跟我嚟，嚟啊，入嚟啊！喂，你想點啊？艾麗絲，你太天真啦！我唔係你諗得咁多情嘅。而家邊個都救唔到你師父，你好喺度等下啦。刑天龍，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啊！刑天龍，放我出去啊！放我出去啊！艾麗絲，艾麗絲，你哋有冇見過艾麗絲啊？冇，佢唔係同你一齊瞓嘅咩？哎呀，我一早起身就唔見咗佢啦。你話佢走咗去邊呢？會唔會出去買早餐啊？哎呀，你又唔係唔知道，通街嘅人都揾緊佢啊！佢係點會出街咧？咁佢會去邊度咧？咁廚房有冇揾過？去廚房揾咩啊？艾麗絲喺咪廚房啊？冇啊！哎呀，艾麗絲唔見咗啊！唔通佢真係去咗揾應天奴？揾應天奴？佢尋日同我講，佢想去揾應天奴，要佢放咗師傅，今次弊啦！哎呀，點解你唔阻止佢啊？我以為佢同我講下笑㗎咋，後來佢冇再提呢件事啦，我亦都冇在意，佢唔通真係去咗？阿蘇啊，你真係蠢啊！換咗我哋邊個都會在意啊！你搞咩啊？你有冇用腦啊？你真係傻㗎！係咯，你點解唔講我哋知啊？你頭先啊，唔好嘈啦，佢已經去咗啦，而家講呢啲有咩用啊？師父再過幾個時辰就會被處死，你哋仲嘈乜嘢啊？我哋要救咗師父先，再救艾麗絲。我相信應天奴捉咗艾麗絲，一定將佢當嚟對付我哋。相信應天奴唔會對艾麗絲做啲乜嘢嘅。哎呀，萬一佢有咩三長兩短，嗰陣點算好啊？而家唯有咁樣做啦，我哋救咗師父先，然後再救艾麗絲。都係我唔好啦。人嚟，喺刑場周圍安排好人，將刑場圍住，將所有人包圍住。係，快啲去。
時辰已到，立即行刑！黃飛鴻私藏鴉片，證據確鑿，禍國殃民，其罪當誅，立即行刑！師傅要我噶嘛？師傅要我噶，佢啦！黃飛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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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黃飛鴻。我雙隊準備，唔好俾黃飛鴻走啦！劫法場者扼300論。多謝，多謝各鄉親嘅支持，多謝。你仲喺度等咩啊？仲唔追？追！追！追！你受驚啦，即快啲入去啦！原來兩位係劉廳長嘅人，失敬失敬。師傅啊，唔知呢兩位啊，頭先救你嗰啲老百姓咧，有好多都係劉廳長嘅手下假扮嘅。哦，飛鴻，我哋入去再講。有勞你相救，飛鴻感激不盡。只要你冇事就好啦，使咩客氣啊？誒，呢度坐啊！嗱，不如你哋換過件衫先，一陣陪你哋師傅食飯。同你哋師傅接風啦，嚇！係啦，師傅，對唔住，要你受苦，你罰我啦。算啦，唔好再提。師傅，我哋錯啦，我哋害咗寶芝林，我哋害咗你。師傅，都怪我當初太任性，唔聽大家話，愛上咗小月，點知道佢係應天陸嘅人，搞到寶芝林4分5裂。係我嘅錯，係我心軟，我同段震南劃清界線。我唔應該應激為友。師傅，我都有錯，我冇遵從你傳授嘅武學境界，妄自清高，結果俾段震南捉咗去，俾咗各位師兄好多麻煩啫。師傅，我都有錯，我四肢發達，頭腦簡單，成日俾人呃，俾人利用，我唔應該再叫朱榮，我應該改名叫豬頭榮。師傅，你罰我哋啦。好。聽你哋咁講，我大概明白啦。你哋係受咗應天陸嘅離間之計。記得我以前曾經同你哋講過，做錯事並唔可怕，亦唔可恥。最重要嘅係，做錯事之後，你哋會抱咩態度？記得嗎？記得。好，既然你哋都明白到自己嘅缺點，咁就表示你哋知道從今之後應該點樣做。
師傅唔會怪你哋，起身啦。多謝師傅。誒，艾莉斯咧？啊，佢為咗救你，偷偷去揾應天樂談判，而家仲未翻嚟啊！糊塗啊！艾莉斯佢太天真啦。師傅啊，我諗應天樂仲會利用艾莉斯對付我哋嘅，暫時應該唔會對佢點樣噶。佢手上有我哋嘅人質，呢樣係我最擔心嘅。所以我哋而家要盡快逮捕應天樂同段真南，以便救出艾莉斯。帶出應天樂，一定要有人證同物證。啱，我哋而家要掌握廣東地區走私鴉片嘅具體活動，所有毒販嘅名同罪證已經編寫成冊，而家呢本名冊就喺你師傅嘅手中。誒，飛鴻啊，睇嚟應天樂派小月潛入寶芝林，亦係為咗呢本名冊。劉廳長，師傅，對唔住，嗰本名冊俾小月偷走咗。你點知道啊？我當初太大意，將條鎖匙交咗俾佢。哎呀，歡啊，你真係成事不足敗事有餘啊！我點知嗰本名冊就係放喺嗰個錢櫃入邊啫？好啦好啦，唔使擔心，名冊仲喺度，仲喺度。吓！為咗以防萬一，我早有準備。當時我就抄咗一本副本，收埋喺練功房嗰塊匾後邊。好，咁就好啦。物證仲喺度，而家只差一個人證。人證？有啦！我聽艾莉斯同我講，佢喺應天樂嘅地窖度見到應天樂同一個洋人進行交易嘅。哦，洋人？喺佛山嘅洋人，話多唔多，話少唔少。艾莉斯有冇講佢叫咩名啊？有啊。咁佢叫咩名啊？叫，我唔識英文，我記唔到啊。哎呀！啊，不過艾莉斯話佢係一個獨眼龍嚟㗎。咁就容易揾啦。咁就好啦，所有線索都齊啦。我哋而家要做嘅就盡快揾到獨眼龍同埋嗰本名冊。阿七，你一陣就去咖啡館同埋酒吧，總之洋人經常去嘅地方去揾嗰個獨眼龍啦。係。阿榮阿歡，你哋翻寶芝林攞名冊。係。師傅啊，咁我咧？呢隻嘅行動危險，你留喺呢度。不過我係為你好。係。你話咩話？我哋揾勻成個佛山都揾唔到黃飛鴻啊！但係我嘅手下收到消息，見到佢哋師徒5人入咗劉永琪嘅屋企啊！你哋咁多個人都揾唔到一個黃飛鴻，我邀你哋嚟做咩啊？小人該死，走，快啲走，快啲啦！等陣，翻嚟。我而家同你講，而家我哋唯一嘅棋子就係艾莉斯，你千祈唔好俾佢走甩，明白未？明白啦，小人一定會睇實佢嘅，請大人放心。如果呢件事有咩差池嘅，你就攞你嘅人頭翻嚟見我。係，仲有地窖入邊嘅貨，快啲搵人搬走，唔好留低證據。我知道啦，知道仲唔係？係。劉永琪，你破壞我嘅好事，我係唔會放過你嘅。永琪，呢次真係全靠你幫我，如果唔係啊，我個人頭咧而家就掛喺城門樓上啦。嘿，使乜咁客氣啊？你有難，亦係因我而起，我點可以袖手旁觀啊？而且黃飛鴻德高望重，遭此橫禍喺刑場上救你嘅，唔單止係我嘅人，好多係平時受過你恩惠嘅老百姓。總之呢次要感謝嘅人實在太多啦。我覺得居功自偉嘅仲係你嗰幾個勇敢嘅徒弟。點解咁講咧？你有所不知啦，你入獄之後，我曾經想同應天樂談判，我揾過佢2次。第一次佢專橫跋扈，根本唔將我放在眼內。第二次我喺軍營布下陣局，想將佢生擒，估唔到打草驚蛇，反而激嬲咗佢。你嗰幾個徒弟提出要劍用，我一直都反對，以為可以和談。我一直都教我啲徒弟唔好隨便動武，遇到咩事都好，可以唔動武嘅就唔動武。不過喺惡霸逞強、歹徒橫行嘅時候，武力亦都係維護正義嘅唯一選擇。事情已經過去啦，總算係虛驚一場。好彩我亦都冇咩事，就算我有咩事，只要能夠為國家、為天下百姓，我覺得值得嘅。飛鴻，我果然冇睇錯你，你係個好漢。你嗰幾個徒弟實在太有福氣啦！我爹曾經教過我一句說話，我咧亦都用呢句說話教導佢哋：教人先教心，習武先習德。一句講晒，總之學
學武就係以德服人。好，好一句以德服人，以德服人。唉。艾莉斯，呢度舒唔舒服啊？點解你唔殺我？你喺度講咩啊？我又點會殺你？我點解要殺你？我錫你都嚟唔切啦。我知，唔係你唔殺我，只係仲未到殺我嘅時候啫。如果我覺得冇錯，我師父應該仲未死，可能已經俾人救走咗啦。點啊？你做咩唔講嘢啊？俾我估中咗係咪啊？由你嘅眼神我就睇得出啦。你以為我會講咩？你知啊？我師父如果死咗，你仲會留到我而家咩？今日你留住我，係想用我做利，引我師父同師兄出嚟。黃飛鴻係生係死，都唔妨礙我對你嘅感情。我哋之間有咩感情啊？唔理點樣講，我哋都曾經有過難忘嘅相處，你仲記得嗎？我哋曾經一齊影過相，一齊跳過舞，你仲整點心我食，呢一切我都記喺心度。我唔記得啦。你冇唔記得？你對眼係唔會講大話，我由你嘅眼神就睇得出，你嘅心一直都有我，就好似我嘅心一直都有你一樣。艾莉斯，可唔可以留喺度？留喺度？係，永遠咁留喺度。咩意思啊？督軍府需要一個女主人。你又想耍咩花樣啊？唔通你就唔可以相信我啦咩？係，或者你覺得我係好壞？咁只係我哋所處嘅位置係唔同。你講句良心話，我對你點樣？我從來冇喺你面前擺過督軍嘅架子。就算將你困喺呢度，亦係逼不得已。但係我冇傷害過你一條頭髮，我仲特登吩咐下人要好好照顧你。艾莉斯，做我嘅女人好嗎？你做我個女人委屈你咩？你想要咩就有咩，有享不盡嘅榮華富貴，有幾多女人想高攀都攀唔上。黃飛鴻有咩好？寶芝林有咩前途？我唔准你亂講，你同我啦，你再過嚟我就死俾你睇。啦，好，你敬酒唔飲罰酒。咪怪我對你唔客氣。
咁樣點入去啊？下場啦。好。誒，張塊牌匾唔見咗嘅？朱耀榮，我哋去第度揾下。好。你睇下，呢個咪師傅房入邊嘅花樽嚟？呢衰人咧仲明我大賊啊，將我哋寶芝林嘅嘢全部偷晒。話唔定牌匾都係佢哋偷。嚟，去睇下。大佬啊，睇下值幾多錢？我唔要你啲嘢啊！攞走攞走。嚟啊！80點樣啊？嚇！我走啦。你做咩啊？大叔，唔使驚，我哋係黃飛鴻嘅徒弟。哇！你哋係黃飛鴻嘅徒弟啊？係啊，呢啲嘢同呢個牌匾都係嗰個衰人喺報紙度偷出嚟賣俾你㗎。啊！我哋只係想攞翻自己嘅嘢。哎呀，咁真係大水沖到龍王廟啦！我都覺得唔似係一般人家有嘅嘢啦，好似牌匾上嘅武德兩個字，一睇就知唔簡單啊！啊，原來係寶芝林嘅，冇所謂。啊，對唔住啊，你哋全部攞翻去啊！呸！都係嗰啲衰人賣俾我㗎。我代表師傅多謝你啦。唔係撞啱你，我哋真係唔知去邊度揾翻呢啲嘢。只要係黃飛鴻師傅嘅嘢，無論係乜嘢，我都會俾翻你哋嘅。大叔啊，呢度有啲錢，雖然唔多，你收咗佢，橫掂呢啲嘢都係你用錢買翻嚟。唔得！而家黃師傅又難，寶芝林又冇咗，你哋點樣生活啊？呢啲錢你都係留翻佢，我自己孤家寡人，有錢冇錢冇所謂嘅。我一個人食飽，全家都唔餓。大叔，多謝你啊！得啦，呢啲嘢咧需要嘅，你哋就攞走，攞走，揀啦。哦，好，攞啦，唔緊要。冇嘅，去咗邊啊？我要見督軍大人。你係邊個啊？我姓李，係總統派嚟嘅特使。你就係總統派嚟嘅特使李先生啊嘛？督軍大人，幸會。嚟，請坐。唔知道大總統派你嚟揾我有咩事咧？講起嚟就長篇。大總統派我嚟唔係揾你嘅，係揾劉永琪嘅。哦？點解咁講？件事係咁嘅，我帶住大總統嘅密函，專程嚟到呢度，本來係想將密函親手交俾劉廳長，點知道半路途中我遇到咗意外。意外？咩意外？有幾個自稱係劉永琪嘅侍衛嘅人走出嚟，將我嘅司機同埋隨從殺咗。好彩我當時啱啱行開咗，先逃過大難啫。咁就奇怪啦，佢點解要殺你呢？我都唔知道，我估計可能係同密函嘅內容有關係。我只係負責送信，入面寫嘅係乜嘢，我完全唔知。嚟啊，李先生，飲杯茶先啦。呢啲係我特登為你準備嘅上等龍井，請隨便啦。請。好，請。劉永琪居然喺我管轄嘅範圍之內使用呢種卑鄙嘅手段。李先生，你放心，我一定會盡快將呢件事查個水落石出，俾你同大總統一個滿意嘅交代。你嚟呢度揾我，真係揾啱人啊！我都係咁樣諗，喺呢帶附近可以信任嘅人，就只有你一個。咁個封密函冇俾人搶走嘛？冇，不過乜嘢啊？我跌咗。跌咗？唉，真係禍不單行。
我坐黃包車嚟呢度嘅時候，將公事包漏咗喺車上面。今次麻煩啦，呢度嘅黃包車咁多，我都唔知去邊度揾好。你放心，我會派人去揾嘅，每架黃包車都會去揾，我就唔相信揾唔到佢。我怕車夫發現咗公事包之後，攞走咗入面嘅值錢嘢，將其他嘢都抌晒啫。咁盡量咧，咁就拜託你啦，應天祿大人，呢封信非常重要，請你一定要揾到佢。好，真係估唔到，劉永琪佢點解要咁做咧？話唔定佢已經知道大總統將佢降職咧。降職？李先生，你豈不平有所不知啊？劉永琪其實係一個陽奉陰違嘅偽君子，佢唔單止欺上瞞下、串通毒販、走私鴉片，佢仲假裝上京稟報大總統，請大總統俾佢特權。其實佢係想利用呢個特權嚟進行鴉片嘅買賣。佢同黃飛鴻係朋比為奸，你同大總統都俾佢呃咗啦。你話？特使先生，呢啲茶唔錯啩？人呢？係，同我即刻去查下，問勻全市嘅黃包車夫，睇下有冇人執到個公事包。知道。我让思念坚决在风里。